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HKDSE Mock Question Ratio 今日期啦，咁審題啦。Given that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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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here A, B and C are positive constants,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or are true？ 好，咁呢條題目呢，我哋就知道有3個份數相等，咁嘅話呢，即係話任何2個都相等㗎啦。咁我做咗2條式出嚟先啦。咁就2個份數相等，咁就會交叉相乘，就7就乘 C 咪 7C 咯。3A 呢就會乘以5就15A，隔離嗰邊一樣啦。9乘 C 就 9C，5B 乘以5就係 25B。求其當咗 C 係75先啦。嗱，呢個求其一陣間有尾巴㗎，陣間先收線嗰時同大家講啦。咁呢，我就會計到呢 A 呢就係35，而 B 呢就係等於27嘅。咁啊發達啦，咪即刻知道咯。嗱，35大過27 ，Statement 1係啱嘅。咁27當然唔會大過75㗎啦，所以 Statement 2係錯嘅。咁就75又大過35嘅，咁所以個答案呢就會係 1 and 3 only 㗎啦。咁你可能會問 Mr. So 你點樣諗到嗰個75出嚟啊？其實係計嘅。咁我一陣間都知道係除25同埋除15啦。咁咪嗱嗱聲揾個短除法，揾咗個 LCM 最小公倍數先咯。OK？咁大家記得咯喎，我哋呢就唔好急於呢，就係求其塞個數目字落去 C 嗰個位度先，永遠呢將佢扯翻平咗佢，即係話2個份數相等交叉相乘啦，成為一條直不甩嘅式啦，唔需要有份數牽涉住啦，得唔得？喺呢一刻你明眼，譬如話我有曾經處理過呢條數嘅同學，或者有準備嘅同學，咁你都知道啦，因為除15啊，除25啊 ，OK？ 咁我哋就會用翻個短除法，就係抄翻個75出嚟啦。咁你用其他數字得唔得啊？實得㗎，只不過係冇咁靚仔啫嘛。你唔中意用短除法嘅，你求其塞個10嘅數字嘅，咁唔會有啲無盡小數，或者有無盡小數都得㗎。咁你識比較咪得咯。用呢個方法嘅同學，最後提醒大家啦，你俾我呢就入翻晒啲數字 A、B、C 落計數機度拍翻晒出嚟，睇下係咪3個數字都相等㗎啦。即係簡單啲講啦，你可能有其他 check 數嘅方法啦。總言之一句 check 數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